媽媽，成績表啊！吓，你個衰仔包啦！呢個時候最好控制一下自己嘅情緒，用一句勵志嘅格言代替即將爆發嘅負能量。小朋友，一次失敗唔緊要，記住呢句格言：失敗乃成功之母。乜嘢奶？即係話失敗係成功個媽媽，明白未啊？咁失敗嘅老豆係邊個啊？吓，努力咯，一定要加埋努力噶。咁成功嘅表姐呢？吓，成功個表姐咪係驕傲咯。咁失敗係咪驕傲嘅姑奶奶啊？都係咯。咁表姐夫呢？智慧咪就係成功個表姐夫咯。有幾多個仔女啊？表姐同表姐夫佢哋有3個，節儉啦，堅定啦，仲有孝義。哇，差咁多。哦，唔係，堅定同孝義係契仔嚟嘅。咁邊個係契哥啊？你問咁多做咩啫？冇，搞清楚啲啫。咁即係失敗個契表兒係驕傲啊？係啊，原來真係咁。咁智慧個舅叔公呢？係好煩啊。咁唔好咁啦，你同我講翻一次今日學識個格言係乜先？今日個格言呢，乃係失敗同努力呢，就生咗成功。成功嘅表姐乃係驕傲噃，佢同邊個智慧呢，就生咗個仔節儉，所以節儉就乃係失敗個表舅母啦，成功呢，就乃係節儉個表舅母啦。不過失敗仲有2個契弟，堅定同孝義噃，佢哋唔係智慧親生，不過都可以算係努力嘅表兒生。至於邊個係契哥呢？暫時就未知，不過好肯定，堅定孝義同節儉就唔係超生，所以好煩呢，就乃係多謝各位。